了解我嘅啫，華哥，華哥多謝你啊！我帶翻你翻屋企約埋你。你知唔知佢哋個個喺度話我？一個過嚟，你講話都冇秩序嘅，咁樣一啲禮貌都冇嘅。人哋講嘢你收下聲先得噶嘛，係咪先？你哋講嘢我都唔出聲，我下邊聽咁鬼耐，見你幾個人攻擊人一個，你點做人啊？進個正題啦，喺度鳩噏。我咩鳩噏啫？咁係乜？你詆毀人哋，我聽咗佢一半，但係我知我帶埋佢翻去啦，帶埋佢翻去養鳩撚柒佢。華哥，我多謝你啊！你真係理解我啊，華哥真係噶，個個都喺度。唔使多謝我，你上得咪咧，肯定有補充。我多謝你啊！呢個直播間都係仲有啲正能量噶。係咯，一日都詆毀人哋。我話聽啦，人哋嗰啲家陣咁多嗰啲阿三阿四啊，都係有苦衷噶。有啲嘢人哋為家庭又好，人哋你知唔知人哋啊？有時屋企要等嘢用啊，有時啊好難免噶嘛，係咪？邊個有頭髮想做瘌痢啊？我希望你啲仔女，你啲女婿就咁嘅人去揾你啲女婿，包括你啲仔。我冇所謂㗎，佢哋講咩路啊，每個人行嘅路唔同。恭喜你有咗今日，如果你有一日係咁行到呢一步嘅，我恭喜你。哎呀，你咩阿嬸啊？喂，你阿嬸講嘢，你真係一啲文化冇你真係。唔好咁嬲啦，傷身體㗎，你知唔知啊？係啊，你好啱華哥陰公。係啊，你哋冷靜啲啦。唔係啊，我話俾你聽啦，你要記住，呢個世界有幾百樣人，係咪先？一樣米養幾百樣人咩？咩人都有㗎啦，佢個存在係有佢個道理㗎，你明唔明啫？你哋唔好會詆毀曬所有嘅人，都冇理由嘅。你又用你個思想，邊個人去做而家嘢都係有道理㗎啦。做咩咁冇傻嘅你都？呢個如果我講俾我哋嗰個年代就冇咩2+1㗎啦，啱我細個10幾20歲嗰陣啊就冇2+1㗎，但係嗰啲就造就咗好多嗰啲咩強乜鬼反嗰啲啊，你知唔知啊？所有家但係佢解決咗呢個問題，呢個問題你唔好現實咩？你翻正題。正題咪正題，我覺得你正題你就詆毀人哋太犀利啦！你人一個女仔咁可憐嘅，係啊，華哥，多謝曬你，真係。你真好啊！我最得冇啊！佢睇唔上我啫，佢睇得。如果佢睇得上我，真係帶得佢翻去㗎。阿喬姐，喬姐唔好出聲字。阿華哥，你要睇清楚先，到底乜嘢事先係咪？呢個女仔做咗啲乜嘢先？呢個男嘅又俾車又俾樓佢都唔顧及佢自己老婆嘅感受。咁冇辦法㗎，啲魅力所在有乜計啫？呢啲只能夠係你有自知之明咯，係咪先？你話佢識威逼人啊？你明唔明啊？威逼嗰啲就係有時好無奈㗎，知唔知咩？感受嘅啫，華哥。嗱，我話咩？你聽我講啦，如果有威逼有成咧，就肯定係有無奈嘅啫，冇話一隻手掌拍得響嘅。呢個2+1佢點樣講啊？佢話同人嘅乜嘢都冇做過嘅喎。你識啊？冇做。華哥，你知唔知我心裏邊好難受噶？頭先我哋個個都話我唔啱，話我錯。但係而家你同我講翻句話咧，我覺得個心裏邊舒服好多啦，知唔知啊，華哥？係咯，你話有時咧，我知道有苦衷。火都嚟，最撚齊，最整齊。點解你哋咁嬲㗎？你有嘢可以慢慢講啊嘛，係咪啊？我都唔知自己錯喺邊度。咪咯，呢個阿嬸啊，你啊咁大聲咁打巴喳喳，講實際你都嘈交都唔輸得蝕㗎啦。我唔知阿嬸，我話俾你聽，我做阿嫲做阿婆㗎，聽我8個孫㗎啦，我話俾你聽啊！哇，犀利喎！你真係中氣十足。我使得講。邊鬼個講嘢㗎？係，華哥，我聽到你都唔好嬲，你唔好嬲啦，嬲乜嘢啫？唔好同啲人嘈交。你得閒你未我啊？我哋去飲茶食飯啦。我身材好好㗎，我都生得好靚㗎，我好有魅力㗎。我包你一見我就中意我。係啦，我都係啊，我60歲人我都好你唔得㗎，你60歲啦，你唔好同我爭啦。我真係咩老死哥，扮一斤我好靚㗎。華哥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可能唔了解啊！你知唔知咧？我老公走咗啦，我一個人帶住個細路，個細路咧又身體又唔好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又黑死老公，佢哋個個都喺度話我，喺度指責我啊！華哥，我人哋一個女，你聽我講先啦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講，唔係你知唔知喺佢哋面前咧，我好似咧。唞氣都係錯咁啊！你明唔明啊？我瞓唔着。我明，我知道單身嗰種苦處。唔係咁，你真好啊，華哥，你真好啊！可唔可以唔好咁啊？你哋。華哥，
華哥你唔明㗎，你唔好聽佢講啦，你聽我講啦，佢好麻煩啊，又有件嘢喺度，我冇事㗎，我仲可以生仔㗎。哎呀，算啦，你唔好喺度發落你下你裝出嚟嘅呢下真係，你唔好咁啊，靚女你。出嚟啊！你睇下我個樣啊，我都唔怕華哥匿名啊。華哥，我想問你一句話，你覺得邊個係裝出嚟嘅華哥？家下講緊嘢嗰個啦。咁你覺得第一咪嗰個真定係假？第一咪嗰個有苦衷嘅，佢雖然話講嘢有啲唔係好咩性，係咪先？但係講實際，人哋都有苦衷。我想問你佢咁樣講，你心唔心痛嘅華哥？其實講真嘅，仲有一個男人係咪先？我淨係識得憐香惜玉啫。華哥你真係好啊，真係㗎，你可以理解我。華哥我都覺得你好。華哥你咁唔係咩？小姐姐你唔覺得男人男人嘅你就上嚟。華哥你係最正直一個人㗎，華哥。係咪先？加咗好多女性啊，都唔公平㗎，俾人對待真係㗎。係啊，華哥你做阿三又嗱，你聽我講先啦，做嗰啲咩2+1嘅又俾人詆毀啦，又俾人鬧又俾人鬧啦，佢又唔知道人哋為柴為米為屋企人，屋企要需要嘅或者屋企好窮嘅，你哋唔有本事嘅，你哋咁有米嘅，你唔好資助人哋係咪先？人哋冇辦法先走嗰步嘅啫，你懂得㗎啦。識得指責我㗎嘛？阿小賢姐姐，我好理解嗰啲出嚟嗰啲，即係揾你聽我講先，我好理解嗰啲出嚟揾男人錢嗰啲冇辦法㗎。我家特別，我家有時去啲你聽我講先啦，我去啲娛樂場所，我有時見嗰啲服務員，所謂嘅服務員啦，嗰啲人哋嗰啲訴苦，講真咧，佢係無可奈何㗎，真係。佢冇辦法㗎。華哥㗎，我真係撐華哥㗎。嗱，華哥講得啱㗎，好明白。人哋係為咗個身體，人哋真係出揾男人錢。我講到明，我係拋個身出嚟揾男人錢啊嘛。喂，咁你有覺得啲？喂，你聽我講下啦，嗰靈兒啊，你又唔好攞呢種語言嚟詆毀啲女性，真係你都女人嚟嘅。我冇詆毀，我都係。你唔好出聲字，倒數第一咪係邊個嚟㗎？唔係啊，我係華哥嘅偶像嚟㗎。其實作死啊！因為咧我又係咁樣嘅，因為咧我黑死咗2個老公，然後咧我又係做人哋嘅小咩花。阿小賢姐姐啊，我唔得閒啊，我得閒先同你傾偈嚇。華哥我走啦，你快啲啦！唔係啊，你得閒先啦嚇，得閒先啦嚇，我家有啲事你同我忙啊。傾下啦，你傾我啦。傾下啦，揾個佢好需要你打9針添啊！冇嘈啊！我求下你哋啦，我唔得。好多人走上嚟攻擊嘅華哥走咗。你而家都做啊！死咯嘢，唯一一個咧，你唔好講啦。古董啊，呢種鹹濕佬先至把呢個世界上搞得唔好講呢個嘢啊！封號嘅，封號嘅真係封號啊！你仲喺度阿芝阿咗？小賢姐姐啊，佢哋為我華哥為我講一句話啫嘛，佢哋就係咁針住華哥。封晒。唔好意思，唔得啊！你等下我都唔知咩事。咩關閉觀眾連線？等下我。我都唔知道點樣喎。申請匿名連咪都唔得嘅而家。關閉觀眾連線，唔好意思。唉，唔好意思，重新連過上嚟啊！唔好意思，呢個女仔啊，唔係我頭先連咗線跌咗落去，我講故事嘅。哦，你講下，咁你講下你嘅故事啊！但係你好急嘅係咪？有啲啦。哦，咁先講你啊！你咩狀況咧？我咩狀況？即係而家，即係我婚姻生活覺得好攰，好攰。點解？因為成日同我老公嘈咯。嘈乜嘢？我都唔知點講，即係真係成日嘈一啲嘢，佢都嘈嘅。我大約講下啦，我就二婚嘅，我老公就頭婚嘅。咁我哋結咗婚有4年啦，有4年，跟住有一個女，而家2歲幾。咁跟住我老公佢就喺其他地方做嘢噶嘛，我就自己一個人喺我娘家呢邊。你可唔可以咧回關咗我，然之後咧我今晚我約過你時間，然之後等你連上嚟講詳細少少啊？咁我一係我今晚再連上嚟，或者我有時間再連上嚟啦。你可唔可以回關我啊？
我關注咗你㗎啦。咁你有冇私聊我？你可唔可以私聊下我咧？唔使啦，我今晚如果即係有嘢，如果方便或者有時間，我再連上嚟啦。如果你係因為我啱先咧撩開佢哋嘅，佢哋 cut 咗落去，所以咧我就想去講完佢先。如果唔係嘅話咧，都幾冇禮貌嘅我。咁你講佢哋先啦。好唔好咧？直播間嘅朋友仔，你哋俾啲意見咧，你哋覺得點樣咧？喂，因為而家我老公佢話，即係要同我離婚，但係我都唔知，我自己都冇做錯乜嘢，我自己一公帶個女，日日咁帶。咁佢點解無緣無故同你離婚啊？佢一年之中，佢講好多次離婚嘅事。咁事實上係咪真係離婚啊？咁你自己有冇嘢做啊？我冇嘢做啊！我帶小朋友而家2歲幾。所以你話咧，你選擇嗰個唔係良人嚟嘅。係啊，佢成日都趕我走啊！好慘啊你！我呢個女係即係留咗2個，又忍咗1個，我先生呢個女嘅。咁點解你留咗2個，忍咗呢個，你仲要生咧？知道佢係一個咁樣嘅人。佢嗰時唔係咁樣噶，冇咁衰噶。但係佢而家即係自從我翻咗去我娘家呢邊帶小朋友，佢就喺出邊做嘢啊嘛。佢係1個星期翻嚟1次，或者1個月翻嚟1次咁樣啊嘛。咁佢係咪喺出邊有2+1咧？如果係咁樣嘅，我就懷疑啊，唔知係咪有？但係我之前咁佢自己有幾多個小朋友嘅？佢冇小朋友，佢係頭婚啊嘛，我係2婚啊嘛。佢冇小朋友嘅，而家有咗小朋友，佢都話要同你離。係啊，佢成日都話我脾氣唔好，講我一個人帶小朋友日咁帶，跟住又冇人幫我手，佢又關心又唔夠，佢又自己即係喺出邊做嘢，佢又自己瀟瀟灑灑、快快活活咁樣。哦，我知道啦，你哋之間好容易產生口角，你咁樣可唔可以啊？其實咧，你呢個問題咧，要連埋你先生上嚟嘅。佢唔會連嘅，佢唔會連嘅。如果你唔會連嘅，你想點解決啊？如果係咁樣，我就想問下你意見，因為我自己又冇嘢做，冇收入，咁我帶住個女，佢話個女佢要個女，但係我又唔想俾佢，因為我自己咁辛苦先生佢出嚟。咁你之前有冇小朋友嘅？你之前有冇小朋友嘅？我之前有個仔嘅，但係我就俾咗我前夫啊嘛。咁其實咧，你屋企有冇人幫你帶一個女，或者你捱多1年，等佢上幼兒園，你再拜拜啊？但係佢而家就話要同我離婚，佢話等佢得閒嗰時咧，即係工作冇咁忙嗰時，佢就去離婚啊嘛。我唔同意啊嘛，佢話要個女，我唔同意，佢話去起訴啊嘛。咁你咪等佢起咯。咁起訴嘅話，我自己又冇嘢做，我就想問下，如果係咁樣情況，因為佢之前懷孕好咩好，佢都有家暴過我嘅。我就想咁咪唔使驚㗎，你攞出晒呢啲證據，呢個小朋友應該會跟你嘅。但係我自己又冇收入，佢就捉咗呢點，佢又你冇收入，姐姐，你聽我講，你冇收入嘅，你可以要求佢俾撫養費，然之後你可以放喺外家嗰度，然之後你就揾嘢做。我都有諗過，但係我外家嗰度，因為我媽又帶住1對龍鳳胎，又冇人幫我帶。咁你可以咁樣噶嘛？你等多1年，你叫佢俾1年嘅錢，你可以走託管噶嘛，姐姐。其實你係唔想嚟？我係有啲唔想嚟，因為我自己都已經41歲啦。嚟咗我又唔知我以後嘅生活會點，但係如果佢，我想問你，如果佢乜嘢吓？如果佢一直都唔理你咧，佢細你好多年嘅係咪？佢細我3年嘅。咁如果呢個男人一直係咁樣對你，亦都唔攞家用翻嚟嘅，你要佢嚟做乜嘢？佢暫時都有攞家用，佢個月就俾3500蚊咁家用。咁你不如咁樣啊！你聽我講啊！你話俾佢知，你話如果你一定要做到咁樣嘅，你等到個小朋友上幼兒園啦，你等到佢上幼兒園嘅，我哋再去再考慮呢個問題啊！我就覺得佢一啲都唔重視我嘅，你唔需要佢重視，因為佢都唔想重視，因為你俾唔到情緒價值佢。係啊，佢成日都話我做母親做得唔好。
話我影響個女健康成長。我點影響個女健康成長咧？你話我成日發脾氣，成日鬧佢。咁你應唔應該改咧？係咪真係成日發脾氣咧？可能你自己單身帶小朋友，帶到咧情緒有少少問題。係啊，好多嘢冇係，但係有時控制唔到，因為有咁你就要去，咁你就點樣咧？你有冇家公家婆嘅？佢哋喺鄉下嗰度嘅。咁點解你唔將個小朋友放喺鄉下，然之後走出嚟做嘢咧？鄉下嗰度，因為我出嚟做嘢，佢鄉下嗰度冇嘢做，鄉下嗰啲環境好差㗎。咁你環境好差，你都要面對嘅，因為你跟咗你個男人。但係我又唔捨得個女㗎。如果放喺鄉下嗰度，可能一個星期都翻唔到去一次去睇。咁最起碼呢個係即係點講咧？係精明嘅選擇。點解精明嘅選擇咧？喂，係我聽到。我就想問下，如果好似佢去起訴嘅話，一般係咪第一次都唔會判離，跟住第二次先會判咁樣小朋友跟邊個？好似如果佢即係懷孕嗰時啊，或者之前咁嘅未懷孕嗰時，佢都有家暴過，有嗰啲照片啊，同埋佢嗰啲聊天記錄嗰啲，可唔可以到時？即係可以去法院嗰度作為嗰啲證據嗰啲，跟住個小朋友會唔會好大機會？就算我冇收入或者咩咁樣，即係條件冇咁好咁樣，都會判俾我啊！而家個小朋友咁細個，一般都係俾你嘅姐姐。個小朋友已經超過2歲啦，而家2歲幾？超過2歲又點樣啫？其實你都唔係想嚟，姐姐，你不如將呢個小朋友放喺呢個男人屋企啊，然之後你自己走出去做嘢啊。我唔捨得放喺佢嗰度啊。咁你唔捨得放喺佢嗰度，但係你又掹憎，你又成日同你個老公嘈交。你成日去將呢啲情緒發洩俾個小朋友，咁你點算啊？我就想，我都唔知點，你就算你要翻個女又點樣咧？你要翻個女，你一樣將呢啲情緒發洩喺呢個小朋友嘅身上。點解你嘅先生會對你有暴力嘅行為？係因為乜嘢？你要講清楚個原因。係因為佢無緣無故，定係你講咗一啲刺激佢嘅嘢，定係你做咗一啲過分嘅行為去惹起佢男性嘅尊嚴，講一啲好毒嘅話？我知道佢加咩暴乜嘢係唔啱嘅。嗰個人話我太懶，我點懶啫？我帶住你唔使睇直播間，你對住我。你唔使睇直播間，你睇住我。你話俾我知。可能我脾氣又係有啲唔好，但係佢講嘅說話佢都會好難聽。佢成日叫我扯，你知唔知？我去到咁佢點解要成日叫你扯？我問你一個問題：既然你兩個真心相愛嘅，你又係2分嘅，佢又1分嘅，你點解成日叫你扯咧？佢屋企條件好唔好噶？唔好嘅，佢自己本身條件佢都冇，好啦，冇樓咩都冇。佢既然人又老，錢又冇，家庭條件又咁差，點解佢都唔會將就？點解佢都要叫你扯咧？你講俾我知。佢就成日都話我脾氣唔好咯。咁因為點樣嘅脾氣令到佢咁反感咧？你話俾我知。佢就成日話我嘈咯。你嘈乜嘢咧？你話俾我知。生活上嘅嘢嘈咯。生活上嘅乜嘢你要講俾我知？多數都係因為個女或者錢嘅方面啊。點樣錢嘅方面咧？你話俾我知。例如咧，咁佢先俾3500蚊一個月，我自己都冇錢用。我自己喺屋企我都一日做8-9個鐘嗰啲手工嚟維持。佢一個月有幾多個錢？一個月有幾多錢收入？呢個男仔可能都係得6-7千蚊，佢具體都冇同我講。嗱，好啦，佢6000蚊，佢俾3500蚊你帶住一個小朋友，你又做手工，你點會唔夠錢用呢？我都唔明白，反正我都唔知用咗去邊啲錢，我都冇。咁如果你唔知道用乜嘢嘅，你將每日寫咗嘅嘢，你自己攞本簿嚟做統計。你將你統計完之後，你俾你個老公睇，我一個月就係用咁多錢。
我而家就想，你唔好話俾佢知你唔夠錢用住，你唔夠錢用嘅原因你自己都唔知嘅，你就攞本簿，你寫出嚟，我今日用咗啲乜嘢，你用1個月，你睇下到底係用咗幾多錢嘅，你到時候你攤俾你個老公睇。呢啲係冇用嘅，呢啲唔會冇用嘅，一定會有用嘅。佢根本佢都唔尊重我嘅，佢出去做嘢，佢成日出差，佢都唔會話俾我知喺邊度。你先做好呢啲嘢，咁到底你係咩問題出現咗啲乜嘢問題，導致乜嘢咧？你而家同我講嘅就係佢唔識得去佢覺得你唔你覺得佢俾少錢你用。你啱先你就係講咗呢個問題，我首先我要解決嘅就係呢個問題，係咪？你懟出嚟嘅就係小袁，我係因為佢俾得少錢我，咁我咪叫你解決呢個問題咯，係咪？既然俾得少錢嘅，佢唔係唔俾錢你，即係話佢分配唔均，你就要用呢啲方式話俾佢知，我1個月用咗咁多錢。佢就覺得俾3500蚊我，佢就覺得好多咁樣咯。你唔好多唔多，咁佢願唔願意先？佢係俾佢嘅能力就係只可以俾咁多。嗱，咁 OK，咁3500蚊你承唔承受得到？唔係3500蚊你接唔接受？咁我冇咩接唔接受，佢一直以嚟都係俾咁多。咁既然3500蚊你都冇問題嘅，咁即係話你哋經濟方面係冇問題嘅，係咪？可以咁講話。嗱，咁冇問題就唔關呢個事噶啦噃。只可以夠生活所需。你話想出去乜嘢好，買乜嘢好，都冇噶啦，即係好，即係啱啱夠用極具。OK，嗱，咁呢個係事實嚟嘅，因為你揀嘅老公佢嘅能力去到嗰度就係6000零蚊。佢自己亦都要用，係唔係？啱啱夠生活，你冇辦法嘅。你想追求更加好嘅生活，除非你自己努力，或者你自己改嫁到一個好有錢嘅人家。但你自己睇下自己自身條件能力，我有冇能力去嫁一個好嘅人家呢？冇嘅，我哋要靠我哋自己。我係想靠自己，但係我都唔知帶住個女我可以做咩，我只可以喺屋企做手工，1個月可能得800-900蚊咁樣。咁好啦。你800-900蚊，其實你800-900蚊加3500蚊咧，你都有4000幾蚊噶啦。即係如果我哋一般人嘅生活係可以嘅，中小康生活係可以嘅，姐姐。咁你追求嘅係一個點樣嘅生活咧？我追求就係好似我老公佢唔喺我身邊，我有咩事我都係即係自己去解決，好似自己唔舒服咁，我仲要帶埋個女去睇。OK， 嗱，你又聽我講喎，如果係咁樣嘅，你都係怪貧賤夫妻百事哀，因為呢個男人佢冇可能托起呢頭家，佢冇能力，佢托起呢頭家，佢就必須要出差，必須要做呢啲嘢。咁佢唔係唔搵食，但係你話佢瀟灑，其實佢都難。佢係出差嗰時，佢開車嘅啫。佢開車佢冇咩。佢好多時佢休息嗰時，佢都係同埋嗰啲人，因為佢休息佢都係唔使出差，佢都係喺出邊嗰度。佢唔係同埋我爺爺一齊住啊嘛。佢就同啲人去出去飲食啊！以前我都理佢，而家我都唔理佢，我已經都唔理佢噶啦。而家你知唔知啊？你首先你要做嘅，我嫁咗俾佢，我首先咧我就去企喺佢個角度嗰度諗嘢。點解佢會咁討厭我？我嘅行為點解會令到佢咁黑人憎？如果我想喺呢個男人身上去攞呢啲錢，我唔好諗住我係佢嘅太太，我要諗住佢係我嘅 boss。咁我點樣可以喺呢個 boss 身上搲啲錢呢？要等佢心服口服呢？你就將你自己所做嘅，佢呢個男人需要啲乜嘢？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？我聽到。如果你覺得委屈，你覺得受氣嘅，你首先你就要捱到呢個小朋友入幼兒園，你自己可以走去揾嘢做。但係佢講啲說話有時真係好難聽，點解要成日趕我走？我又問你，點解佢成日會趕你走呢？你自己苦心自問，一個男人點解佢會成日趕你走呢？點解呢？佢咁窮，你要苦心反問一下你自己，
而唔係話佢點解你埋怨佢，你係要反省一下你自己，點解佢要趕我走？佢咁窮，佢咁冇能力，我同佢生兒育女。如果唔係因為佢揾過第二個女仔嘅，你就要檢討一下，係咪你自己嘅行為同佢咧有摩擦得太犀利，佢厭惡咧？佢係厭惡啊！我冇錯，即係我感覺到佢係即係變咗，佢而家即係對我已經係唔愛嗰啲嘅啦。唔係唔愛，係冇辦法去愛。你可以重點原來嘅愛火嘅，想當年佢點解會中意你嘅？你要諗下，點解你會而家變成咁嘅模樣嘅？我都係想當年點解佢中意我？點解我而家變成咁？都係有佢嘅關係，唔係話我自己係有佢嘅關係啊，係有佢嘅關係啊。但係我都講過啦，一個男人唔能夠話我齋托起自己，即係我唔能夠顧及你，亦都顧及事業，因為佢能力有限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先至6000幾蚊一個月，你俾到啲乜嘢情緒價值佢咧？咁佢都俾唔到我啊！佢又冇，佢俾唔到你，點解你嫁俾佢咧？佢當時唔係咁啊，而家佢因為當時我哋係一齊啊嘛，而家佢喺出邊做嘢，我自己帶住個女，佢亦都俾唔到情緒價值。咁問題係有捨必有得嘅喎，有捨必有得嘅喎。我叫你放個小朋友去佢父母嗰度帶，你唔捨得，呢個係你問題，啱唔啱？佢唔係話佢父母唔係話唔俾你帶小朋友嘅喎。即係小燕姐，即係我係想問下，即係好似如果離婚嘅話，我究竟係你可唔可以俾啲意見我？我究竟係要唔要個女好？我同你講，你一婚你離得，你二婚又離得，你喺呢啲婚姻之中唔係出軌嘅情況下，你要同佢分開嘅，無論你經營亦幾多段婚姻咧，都會注定係失敗嘅。咁點解要選擇離婚呢？個小朋友咁細。咁如果佢堅決要嚟嘅話，咁我冇辦法噶。你唔係有嚟，你首先你要同佢傾，我都話啦，你首先可以同佢傾。我同佢傾咗啊，佢就話個女佢要，跟住問我要即係要咩條件咁樣。你先咁樣啊，姐姐，你先咁樣，你話我唔捨得個女。不如咁樣啦，我哋等一段時間啦，等個女先入咗幼兒園先啦，然之後你開始去改變你自己。你諗下，曾經嘅佢係你話我哋唔係長期相處埋一齊，咁你就諗辦法，你就同佢相處埋一齊。點相處？小燕姐姐佢都冇點返嚟噶。咁你可以過去噶嘛？佢同人哋合租噶，佢唔會我過去噶。咁你同佢合租嘅，你咪過去睇下佢咯。我都講俾你知啦。個小朋友入咗幼兒園先，你可以俾佢爺爺嫲嫲帶噶嘛。然之後你可以修復你哋之間嘅關係噶嘛。小朋友仲細，我知道小朋友仲細，係，但係我真係覺得好攰，好攰，好攰。你一段婚姻攰，兩段婚姻攰，點解你仲要選擇婚姻呢？咁當時都會對婚姻有憧憬，而家仲你往後都會有憧憬嘅。當你遇到動心嘅，但你唔識得佢點樣解決問題，喺婚姻生活上邊，真係嘅。你不如冷靜落嚟啊，唔好做呢啲決定住啊。你唔適合離婚啊，而家。我知道我唔適合離婚，但係覺得好痛苦啊！我朋友佢都話，佢成日都折磨你，好似當你扯屎公仔咁。咁你又唔諗下，點解你又成日你係自己折磨緊你自己？因為你自己都唔願意改變，有好多嘢都係你自己攞嚟嘅，就好似個小朋友咁樣，點解你唔俾佢父母帶呢？小朋友放喺鄉下帶，自己又冇跟自己嘅父母喺一齊，你唔覺得個小朋友對佢唔好咩？咁你都可以喺鄉下搵份嘢做噶，可以得閒翻下去噶，咁樣係咪可以增加你嘅收入啊？係可以增加我收入，係咯，但係鄉下我都唔知點講。你喺度嫌棄緊人哋嘅鄉下，係佢鄉下真係
喺條村嗰度連個小賣部都冇啊！小瑩姐姐去買個餸，問題係呢頭家係你選擇嘅，都要佢嘅經濟條件就係咁樣。當初如果你嫌棄嘅，你就唔好去嫁。嫁咗嘅，我哋就要面對點樣去努力改變佢而家呢個現象。既然我冇辦法揾好多錢嘅，我就先要諗辦法嘅係去。如果我要揾好多錢嘅，我首先諗辦法嘅就係揾好多錢。如果你話我同佢感情唔好嘅，我首先諗辦法嘅係點樣拉近我哋之間嘅距離。你睇下邊個重要？你話我同呢個男人之間，我要拉近我哋夫妻嘅關係，我首先第一時間我就行去同佢一齊生活。我要走入佢嘅生命，但係你話唔係嘅，我哋都係其次嘅啫。我想揾錢先嘅，我要掛住我小朋友先嘅。我哋翻到去鄉下，然之後叫阿爺爺嫲嫲帶你喺嗰度揾嘢做，做到差唔多上幼兒園啦，你可以過去同你自己先生一齊做。聽唔聽得到啊，姐姐？姐姐，我聽到，我喺度睇緊啲評論。你唔好睇評論，你睇我。啲人又話我懶，又話我成，我點懶啫？我帶住個女，自己帶住個女，一日做7-8個鐘、8-9個鐘嘢，晚上做手工做到12點幾啊！嚟，你聽我講，咁有咩用呢？你都提供唔到你自己嘅生活質量，係咪窮則思變，變則通呢？點樣去窮則思變，變則通呢？要改變我哋嘅工作方式，提高我哋揾錢嘅技能。我唔係去做手工。我學歷又唔高，咁我帶住個女，我可以做咩嘢？點解直播間啲人要話我懶啫？我點樣懶啊？嗱，我又幫你去改變你嘅思維，好唔好？你冇學歷，但係你有手藝。你冇手藝嘅，你可以學。你識得帶小朋友，你可以做月嫂，你可以做鐘點工。你聽唔聽得到我講嘢啊？我聽到。係，你有冇聽到我講嘢？我甚至可以做環衛工，係可以。我甚至可以做嗰啲臨時嘅清潔工。你話你800-900蚊，我都同你講過啦。小朋友可以放喺家公家婆嗰度，你走出去做，你依然翻去可以睇到小朋友。既然嫁得嘅就唔能夠嫌棄，首先你喺嫌棄嗰度，你已經嫌棄咗人哋頭家啦。我估計你同人哋家公家婆亦都相處唔好，係咪？佢哋都嫌棄我係一個已婚嘅，當初我同我老公結婚，佢哋都唔贊成，佢哋本來都唔中意我嘅。咁既然唔中意你咯，你要行去用你自己嘅行動，你話俾人知，我同你個仔係合拍嘅。人哋亦都可能接受你個小朋友，點會唔接受呢？個個人都喜歡，邊個唔想臨老可以帶下小朋友嘅？點解你唔願意俾個小朋友人哋屋企呢？咪錯，嗱，個小朋友你係可以放喺人哋屋企噶，你亦都可以同人哋融入人哋頭家噶。我嫁人唔係嫁一個人，你係嫁一家人啊！我講俾你知啊。我只係嫁一家人，但係佢哋屋企人佢都一直都當係我係一個外人。你先帶翻去啊！我翻去鄉下，每次翻去我都買餸、買水果、買啲佢哋中意食嘅嘢，但係佢哋都係咁樣啊！點樣啊？都係對我唔好，都係當我係一個外人。當你一個外人，佢趕你走啊，定係點樣呢？好似過年嗰時，我老公趕我走，跟住我就同我個家婆講，我話你個仔趕我走，跟住我家婆佢就話，佢叫你走，你咪走啦。咁點解會令到咁樣呢？你首先你要做嘅，你唔係同你個仔，你同佢講呢啲嘢做乜嘢呢？你兩公婆唔啱，你諗住佢為你去評你係咪啊？你首先你要做嘅，你嘅情商低，你首先你做嘅就做錯咗。如果俾我呢，我老公趕我走啊，我首先要做嘅係我俾我家公家婆睇到我幾好嘅。首先我會做嘅，奶奶你邊度唔舒服啊？你幫我抱下個孫啦，我要做啲嘢啊。奶奶啊，你有冇缺件衫啊？奶奶啊，你想食啲乜嘢啊？小圓姐姐，我
我飯又係我煮，我衞生我又搞，佢係唔中意你就唔會中意你，唔係話你去討好佢，佢就會但係佢唔中意你，佢有幾多個小朋友啊？佢係咪得你老公？佢有幾多兄弟姊妹啊？佢仲有一個大佬喺屋企。佢有個大佬喺屋企，但係人心都係肉做嘅，姐姐你要知道，你要融入人哋頭家先得㗎。喺你心目中，全世界嘅人都對你唔係好嘅。嗱，好似話我同你傾咗咁耐，你有冇發現你家婆家公嘅優點啊？你有冇發現你老公嘅優點啊？我老公嘅優點，佢咪對個女好咯。咁咪咯。咁你家公家婆嘅優點呢？我家公家婆嘅優點啊，我真係唔知，因為我好少同佢哋相處。所以咪就係咯，點解人哋唔中意你呢？就好似你唔識我，你唔了解我，我第一印象我俾你哋唔好。嗱，好似直播間嘅人咁樣，我第一印象我俾你哋嘅感覺唔好，脾氣差。但係點解你會中意我呢？係因為我搞嘢啊嘛，我搞笑啊嘛，我中意同你哋傾偈啊嘛。一開始你哋都憎我噶，係唔係啊？但係我慢慢的我哋熟悉之後，我哋都中意大家，我哋做咗朋友。唔中意嘅唔係佢自己會走咯。啱唔啱啊，姐姐？佢本來就唔中意你，你點樣討好佢？好似我而家咁樣討好佢。你唔使討好嘅，你做好你自己就得噶啦，姐姐。嗱，我講咗咁耐，嗱，姐姐我講咗咁耐，但係你不斷咁樣埋怨身邊嘅人嘅，你從來都係。你有冇見過我不斷咁樣埋怨身邊嘅人嘅？我知道我自己都有問題。你咁樣啦，阿姐姐啊，我俾你嘅建議即係話咧，我覺得你而家唔適合離婚嘅，你適合嘅就係點樣咧？適合嘅就係搵份嘢嚟做。如果你話我堅持我要帶翻個小朋友嘅，你可以帶，因為你冇咁樣條件噶嘛，你就捱到年齡，你再去考慮呢個問題。而家唔係我去考慮離婚嘅問題，係我老公要同我離婚，唔係我考慮啊，係你要同佢傾先得噶嘛呢啲嘢。最起碼佢會起訴都要一段時間噶嘛。但我放你落去你嗰度好嘈啊，姐姐吓。好，非常之感謝。送首歌俾你啊！呢首歌叫做《刺傷》，你真係唔好離婚啊，知唔知啊？我明白。唔好離啊！你唔適合離嘅，因為我覺得呢個男人唔會差嘅。你咁樣講嘅。好。我就會嘗試改變我自己啊。係咯，有捨必有得。我冇理由，我又唔捨得，我又唔抵得個老公，我又唔捨得個女俾人哋。但我自己又冇辦法改變現狀，咁咪等時間咯。反正佢每個月有3500蚊，係咪啊？如果你唔同佢嘈嘅，我相信你安安穩穩會度過呢其中嘅1年。